Hello，歡迎收睇今集嘅 Pop B Podcast，我係 Janice。咁今日咧，我哋請到兩位香港好年輕嘅運動員同我哋傾偈啦，分別係 Cindy 啦同埋 Janelle 啦。咁可能 Cindy 首先同觀眾打聲招呼，有個簡單嘅自我介紹先。大家好，我係張心月 Cindy， 我係一個全職香港游泳運動員，同埋我而家喺大學讀緊心理學。Hello， 大家好，我係 Janelle， 我今年21歲，我係香港劍擊運動員，亦都係讀緊中醫。頭先都聽到佢兩個自我介紹嘅時候咧，都講咗其實除咗運動員之外，都有好多個身份啊，即係你又讀心理學啦，你又兼職讀埋中醫啦。咁不如Cindy 講下其實點樣去 manage 個時間嘅？即係可能因為有 training 啦，跟住又要讀書啦，同埋頭先未 roll 機之前同你傾偈，你係成日你哋都周圍飛咁，咁 time management 係點樣 manage 㗎？咁我游水，我哋就一個禮拜有4日係要5點鐘起身游早水嘅，係跟住即係又會有朝頭早同埋晏晝嘅 session 啦。跟住咁 balance 嘅話，就係我而家大學啲 lecture， 我盡量 rec 係朝頭早咁樣，就即係游完早水，跟住再去上埋堂，除咗完之後翻嚟食飯瞓覺咁樣。係幾點鐘瞓覺？夜晚係10點幾至到11點幾。OK， 咁都算好早。OK 嘅，係因為如果唔瞓，即係唔早啲瞓嘅話，第二日真係頂唔住咁樣。係，但係講到 balance 嘅話，其實即係因為我游水同埋心理學我都係兩樣我好中意嘅嘢，所以其實 balance 即係我唔會覺得係一種犧牲咗其他業餘時間嘅嘢咯，而反而係即係我真係好中意利用自己時間去做呢兩樣嘢咯。係。咁 Janelle 係咪都係類似嘅，定係唔一樣嘅？因為你都讀埋中醫噶嘛。係啊，我嘅 schedule 其實而家係即係 mainly 係劍擊啦，跟住之後都係 training， 每一朝早一個，跟住之後晏晝又有一個 session 啦。咁但係我都花好多時間，即係喺 between training session 或者 training 完夜晚都會 study 下，都會整下筆記啊，睇翻啲 lectures 咁樣。你兩個應該係我讀書時期最唔中意嗰啲學生，好似好 effortless， 跟住就A 喎，好 effortful 係啊，即係好似係嗰種感覺。同埋其實我另外想問嘅問題，因為我初見你哋頭先行入房嘅時候咧，其實都 feel 到你哋都好似雖然好似話好少拍攝嘅經驗啦，但係好似都好有自信咁樣啦。因為好多人都會覺得做運動員其實係要好知自己要咩啦，要向住個目標不停咁樣衝啦。咁我想問，其實你哋私底下即係撇除運動員嘅時間，其實係咪長期都咁有自信啦？定係其實我都唔係㗎，我哋都好似一般嘅女仔咁樣，有時都會有啲即係自己懷疑自己嘅 moments 㗎。我覺得可能大家鏡頭見到嘅運動員，其實我哋內在嘅 mentality 係啱啱好相反咯。係啊，因為我哋即係可能大家攞獎，你都係睇佢贏，即係企喺頒獎台嗰一面啦。但係其實好似有個 term 台上1分鐘，台下10年功啦。其實我哋都係經歷好多即係 failures 啊，即係好多 challenges， 好多即係唔如意嘅事，跟住我哋都係 push through 先至會去到而家嘅 level 咯。咁我覺得即係每次我有啲即係唔開心嘅嘢發生，我都會睇住自己個目標係乜嘢，同埋我個初衷點解係咁想做運動員，點解咁堅持而先會堅持到落去。咁即係其實都會有唔自信嘅時候嘅，但係又會提醒自己，唔得，要翻去另一個自信嘅 mode 咁樣。咁 Cindy 係咪都有類似嘅經驗？都係咯，即係簡單嚟講，我哋嘅 confidence 即係對我嚟講就係 fake it till you make it 咯。所以其實好似係真係 work 嘅，係啊，係 work 嘅，即係特別係比賽嗰陣時，你真係即係你個腦入邊係真係一啲負面嘅情緒都唔可以有咯。我覺得即係真係。就算你感覺即係身體感覺唔係特別，即係唔係最佳嘅狀態，但係你都要話俾自己聽，我而家我肯定可以游得好好咁樣。OK， 哇，好有趣，即係原來其實都係個意念個 mind 比較重要。係，我其實另外頭先咧，其實我想講我做呢個訪問之前，我本身我自己都有啲壓力，係因為我知兩位都好年輕，即係最近都好多人講嘅00後啦，咁即係好後生啦。咁我其實想知即係可能運動員以外或者 training 以外咧，你哋有冇啲即係似翻後生女嘅習慣嘅？即係會唔會睇演唱會啊、追星啊，或者即係碌下 Threads 啊咁樣？即係會唔會有呢啲興趣？我會
睇好多 YouTube 啦，同埋我自己都有 OK，OK 玩 video games 嘅，即係我打緊機嗰陣時就係可以忘記咗其他嗰啲壓力咁樣，所以其實係即係都幫助咗我好多嘅。哦，同埋都係一個 mind training 嚟嘅，其實係。啊，都係。係咪啊？哦，OK，你咧咁？我中意飲 matcha 啦，跟住我會中意 explore 啲 cute cafes，即係我可能我成日飛去比賽，即係我會去法國啊、意大利啊。去日本啊，去韓國，或者就咁喺香港，我都會好中意。如果空餘嘅時間，會可能即係化下妝、扮靚，跟住去 explore 下啲新嘅 restaurants 咁樣。我私底下陣間要問你有咩 recommendations， 我哋要跟你去飲下 matcha 應該。我知道咧，其實好似你哋最近參加咗一個新嘅 program 啦，就係The CC League by Chanel Beauty 啦。咁好似呢個 program 其實係一個幾前所未有嘅 mentorship program 啦。入邊好似包括咗我哋香港啦、韓國啦、法國啦同埋墨西哥啦 ，total 好似係有7個女性運動員嘅一個 community 咁樣，咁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其實個 program 入邊你哋學到啲乜嘢？我哋即係都有去過唔同幾個 encounter 咁樣啦，有幾個 local 同埋有一個去咗法國嘅一個 trip。咁其實我就即係到而家仲影響緊我好大嘅就係我 local encounter，我哋有一次係主要係圍繞 fragrance 嘅。咁嗰次其實我之前我都知道香水係即係好有表達性嘅一樣嘢啦，但係我冇真係去 discover 我真係適合邊一隻味咁樣。咁嗰一日我哋就即係俾咗好多隻唔同嘅味俾我哋聞啦，跟住我係真係一個一個合埋隻眼喺度 visualize， 跟住我發現有一個特別吸引到我，就係合埋隻眼好似喺個沙灘度，即係好 free 咁樣。咁我就特別中意嗰個。咁而家其實都仲基本上係憑係一個 daily basis 嚟嘅，所以其實即係咯，即係。呢個又係另外一種表達自己，我係喺透過 CC League 學識嘅嘢咯。即係揾到自己嘅喜好，原來呢樣嘢我同呢樣嘢最有 connection。係啊，即係從個氣味當中可以表達到我嘅 mood 啊咁樣咯，係啊。咁 Chanel 咧？我個 experience 就係除咗我哋有 local workshops，我哋都有一個機會係去法國。咁我就記得一個特別 memorable 咧，就係我哋喺酒店嘅有個大花園啦。咁我哋落去咧個 session 叫做 movement 啦。咁我就以為可能係拉下筋啊，大家做下啲比較運動型嘅，即係可能 warm up 咁啦。佢哋點知咧係一個 dance session 咯。跟住我 OK 㗎，你兩個唔識跳舞，我係手腳唔協調，完全唔得嘅。跟住我就自己好驚啊個人，跟住就好，但我又唔敢講出嚟啊。跟住我就睇佢哋反應係咩啦。跟住我就同佢講：喂，我唔得㗎喎。跟住佢就話：咦，我唔得㗎喎都。跟住之後，我哋隔離嗰個又話：我唔得㗎。跟住咁樣傳，跟住原來全部人都唔得嘅。咁最後點樣？跟住嗰下我就即刻。個人好放鬆啦，唔知點解，我就話原來我哋大家都唔識跳舞嘅，咁就即刻冇咁拘謹啦，亦都冇覺得我要做到啲乜嘢 move 咁樣嘅，即係之後就會成個人好放鬆，跟住去到最尾我哋參加嗰個 session 嗰陣時，我哋大家都係跳嚟跳去，即係都係唔識跳舞，但係就變咗係亂咁跳咁樣，好放鬆、好 free、好開心。我覺得你呢個故事分享得好，即係可能你想帶出個意思就係其實有時做一樣嘢，我哋可能太執着於係咪做好嗰件事，但係其實享受過當下先係最重要。因為我諗你兩個跳完嗰舞應該都好開心，係咪？即係我覺得我嗰日學到即係嗰個 experience 學到就係一齊 struggle 反而好 comforting 咯，係即係冇壓力係咪？原來大家都唔得咁，其實係有個共鳴咯，好似。咁其實你哋去完呢個 trip 之後咧，會唔會對靚呢樣嘢個 definition 有唔一樣嘅睇法㗎？咁即係唔止係呢個 trip 啦，即係加入咗 CC League 之後，我都明白咗即係自信，即係 inner beauty 嘅重要性啦。咁其實可能曾經我都有啲即係body image 嘅 struggles 啊，或者係即係 appearance 嘅 struggle in general 啦。跟住我覺得即係透過同咁多位運動員傾偈啊，即係 share 我哋即係經歷過咁多，其實都係一啲好 incredible 嘅一啲經歷啦。咁其實我突然之間發現，其實呢啲 experience 啊，即係譬如肥啊瘦啊，其實係真係唔係咁重要咯。所以反而即係令我明白咗 inner beauty 嘅重要性，同埋令我更加自信咯。係咁仲有咧？而我覺得 CC League 佢所帶嘅 message 其實就係 confidence、power 同埋 transformation 啦。而我覺得即係喺呢2年嘅 program 啦，我都係覺得自己 transform
變晒另一個人啦，因為我覺得即係我係 more confident in 自己個 identity 去接納我係一個學生運動員 at the same time 我係讀緊一個中醫嘅 program， 而因為係冇前人係又係讀中醫又係打劍又係咁專業嘅，咁所以我即係之前可能會有少少覺得我會唔會係奇怪啊？但係換個方法嚟諗，其實我係另類，我係獨特嘅一面，而去 embrace 自己咁獨特嘅一面，其實就係 show 到自己同其他人唔同，而自己係 special 嘅咯。我想講，其實我都聽完你兩個答案，其實我都好 inspired。因為我之前有睇過你兩個有啲訪問啦，咁你有講過話靚對你嚟講，其實你覺得可能就係一種即係不屈不撓嘅即係耐力啦，或者一路 keep 住 trying 啦。咁我想問下，其實係咪因為雖然你之前都有提過啦，即係中間可能經歷過一啲挫折，所以有呢個體驗，咁可唔可以分享多少少其實個經驗係點樣㗎？即係因為有好多 struggle，跟住所以你發覺其實我只要唔放棄一路嘗試，咁呢個都係靚嘅一種咁，會唔會有呢種經驗可以同大家分享嘅？係，其實頭先講起，即係我可能會覺得自己有啲 queer in front of 其他人，因為我可能係第一個人即係做一個學生運動員，又係讀中醫，又係打劍咁樣啦。咁我之前就會 struggle with like 我做呢個 decision 係咪啱㗎？跟住又會即係自己疑惑自己啲 decision 咁樣啦。不過我就學識即係要 comfortable。有一個 occasion 咧，就係我同我嘅 Chanel mentor Renee Montgomery 啦傾偈。咁我係一個 overthinker 啦。咁佢都知我諗好多唔同嘅嘢。咁佢就話其實係唔使諗咁多，係 OK to take risk 嘅喎。咁樣，咁我就係聽咗佢講之後，我個心態就放開咗。咁好似喺人生方面啊、打劍方面，可能有啲要決定嘅地方上面，我都會同自己講，其實係 OK 去 take risk。可能有時我諗太多，但係如果我唔諗，我去做嗰樣嘢，反而個結果會仲好。咁呢個 encounter 都俾到好多靈感你，即係可能之前有啲嘢諗唔通，你都俾佢點醒咗你少少，我都好好。其實我咁樣聽你兩個講，我都會開始去思考翻我人生嘅某啲嘢，係我多謝你哋，我都學到啲嘢。咁 Cindy 之前我睇你訪問有講過嘛，你話覺得靚其實係一種內在嘅幸福感啦。咁我其實有兩樣想問你嘅，第一就係咁你嘅幸福感其實會平時嚟自啲乜嘢生活上嘅嘢啦，同埋你會點樣慢慢去 build up 呢個幸福感，令到自己更加自信？咁我覺得幸福感其實又未必即係一定係游得好好或者成績考得好好嗰陣時先叫幸福感嘅。其實我覺得我係真係好 appreciate 我周圍嘅嘢，譬如環境啊，或者我周圍嘅人嗰陣時，我令我感到好幸福咯。即係可能係我喺屋企即係同爹哋媽咪傾偈一齊食飯嗰陣時，其實係其中一種我覺得最幸福嘅時候咯。因為嗰陣時係真係最真正嘅自我啦，即係喺佢哋面前，所以我覺得係啦，喺我真係做到最 authentic 嘅自己嗰陣時，就係呢個幸福感咯。哦，好，而家係咪都 OK 啊嘛？都係，我都好幸福。聽到你哋好多分享，其實我都有好多新嘅諗法。同埋，其實我之前睇過好多運動員嘅訪問啦，佢哋都有 mention 過一樣嘢咧，就係有時佢哋喺比賽之前咧會去 visualize 佢衝線嗰個 moment 啦，或者可能佢射中嗰個紅心嗰個 moment，即係一個，因為我諗對佢哋嚟講，可能好多人都係 mind over body，即係呢個 saying 其實都係運動員界入邊，其實都好多人講。咁我想問下兩位，其實係點樣去 train up 個 mind 㗎？即係或者 Cindy 講先。其實呢樣嘢都幾難嘅，幾難嘅，係咯，因為其實比賽有時候你又唔諗又唔得，但係諗得多咗又會有可能太過興奮或者太過緊張咁樣。不過所以其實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我揀咗讀 psychology 嘅原因啦，因為我都想知即係心理佢背後嘅 mechanism 啊咁樣，所以其實即係可以明白多啲點樣控制個 mental stability 咁樣，了解自己多啲係嘛？即係經過讀心理學呢樣嘢。咁你係咪都係讀中醫係想了解自己個身體多啲？我讀中醫都係嘅，因為中醫都係即係一個 holistic approach 去睇我哋同埋大自然嘅一個connection 啦。咁
所以我就覺得即係之前我細個又見到即係啲運動員咁多傷患啊，咁我又想幫佢哋，而我接觸中醫發現原來係冇副作用嘅，而食咗中藥係可以幫我哋 maintain 我哋即係最頂嘅 performance 啦，同埋亦都可以幫我哋減免我哋即係病嘅機率啦。咁呢個對我哋啱啱比賽之前係超級有用咯。係咪即係當一個人好 balance 嘅時候，其實佢個 mind 都會維持喺一個好 calm 嘅狀態？即係咪可以咁？因為中醫會講求好多陰陽嘅 balance 呢樣嘢，係咪其實都係同個即係 mind 都係有一個 connection 喺度。係啊，所以我都係有少少知道咗，即係自己讀中醫學咗我陰陽平衡咁樣，其實換翻去喺 life 度講，其實我都係要自己嘅 routine 平衡，有足夠休息，at the same time 先至可以有足夠 energy 可以去 training 同埋去溫書去讀書咁。咁有冇啲關於即係 self care 嘅 tips 係你哋喺呢個 program 嗰度學到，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嘅？即係可能好似無論係身體又好啦，或者 mind 都好啦，即係點樣可能善待自己，其實都係即係我諗近年一個好 trending 嘅 keywords 咯。咁會唔會喺呢個 program 入邊，你哋都會學到一啲 tips 可以同我哋分享，點樣善待自己，對自己好啲？咁喺呢個 program 裏面咧，其實喺個 start of the program，其實Chanel 咧俾咗一個 journal 我哋嘅。咁其實我有個 journal 之前咧，我係冇呢個習慣去寫低自己嘅 thoughts，但係佢裏面咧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去即係令到我諗起自己，或者反省下自己，或者即係有啲問題係會令到我同自己講，其實我去到呢個位，我做到啲咩？其實我應該好 proud of 自己嘅。所以所有嘢都係又有關於 reflection 啊，又好 motivational 啊，亦都係可能講我 future 對自己有咩 aspiration 咁樣。所以我自從有咗呢個 journal 之後咧，我不但只有喺呢個 journal 度寫嘢啦，咁我自己都開咗另外一本簿仔，咁就係好似 diary 形式咁樣寫每日嘅感受咁樣咯。而家都仲都有。哇，咁好對你嚟講好大影響喎！拎咗嗰本 journal 之後，開始咗一個習慣。因為我平時都諗好多嘢，咁我而家寫低咗，反而如果我寫啲可能比賽前寫啲自己嘅 worries 咁啦，跟住我喺隔離咧就會寫翻啲 solution， 因為一定 problem solution 一定有個 solution 嘅，咁我寫低自己就會安心啲咯。比賽前。咁先至咧。係咯，咁其實我都有即係開始咗 journaling 呢個習慣啦。係咯，但係我係即係喺心情可能有時候真係好唔穩定嗰陣時，我間唔中寫幾句咁樣，跟住我下次再睇翻，咦，好似冇乜，又唔係咁大嘅問題啦，no big deal咁樣。跟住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哋教咗我哋一啲即係 facial， 即係自己 massage 自己塊面咁樣。即係其實我間唔中可能每個禮拜都會有一兩日係試下即係 massage 塊面咁樣，同埋仲有另外一個即係都係 massage 完，佢哋教咗我哋點樣 move 個 body 咯，即係好似喺度即係 improve 個 flow or something。跟住其實咧喺出邊望落去係有啲奇怪，但係其實做完之後個感覺係真係好似佢成個人個 movement 都係通咗咁樣，係咯，鬆晒啦。好啦，咁了解自己啦，其實我就覺得塔羅牌都係一個幾好嘅工具啦。咁其實我自己咧就覺得佢未必係一個即係預測未來嘅工具啦，比較似係一個了解多啲自己內心諗法嘅一個 tools 啦。咁所以我今日就特登為咗兩位00後咯，就帶咗個塔羅牌嚟同大家玩下啦。咁首先我諗 Cindy 開始先啦，你未玩過㗎嘛？冇啊。OK，咁你可能而家拎住，咁你就可能一路好簡單咁洗牌啦。咁我哋今次個問題咧，就係想了解下兩位參加過呢個 CC League 嘅 program 之後咧，究竟心態上有啲咩轉變？最後一下。OK，好的。 Thank you。好，咁我而家就會 OK。咁首先就先揀3張牌先，咁直接咁樣褪隻牌出嚟就得㗎啦。就咁 OK。哇，好得意啊！哇，全部都係超級好嘅 energy。首先咧，我想講你係本身啦，可能本身已經係啦，或者參加完呢個 CC League 嘅 program， 就 CC League program 之後咧，其實你會更加對你個目標好明確啦，同埋好似突然之間有咗一個好大嘅 energy， 有個衝勁，我可以更加 confident 咁樣向前衝啦。另外一樣嘢，我覺得你可能之前咧有一啲
都有啲 worry 或者有啲擔心或者有啲恐懼啊，我得唔得㗎？或者我唔敢咁樣咁搏喎，或者咁唔諗乜都唔諗就向前衝。但係我覺得你參加完今次個活動之後咧，其實你會更加 carefree 咯。嗰個 carefree 唔係一個唔好嘅 energy，而係你覺得啊，其實都唔好諗咁多啦，我不如跟我自己想做嘅嘢去試一次啦。如果人生其實都係活一次啦，Coco Chanel 之前都有講過啦，咁我 might as well make it like really amazing。咁我覺得你完全係即係 live 緊呢個 energy 咯，因為所有牌都係好正面啦，好開心啦，好知道自己想點啦。同埋其實我覺得你都係一個勤力嘅人嚟嘅，即係你唔係淨係覺得啊我唔諗，其實你唔係完全唔諗，你大概有個概念，而你唔係覺得啊我只要覺得我好彩咧，我就唔使努力。我覺得你係兩樣嘢都有咯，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好 positive 嘅 energy。係啦。咁咧，到我啦，係啦，你同佢一樣啦，咁都係可以洗牌啦，咁洗到你覺得可以停嘅時候咧，咁你就俾翻副牌我啦。哦，你睇我兩個都唔識洗牌，好識洗真你係。其實真係唔使咁 perfect 噶，冇所謂噶，都係跟直覺。好啊，就咁。好的，咁你都係一樣，抽3隻牌。OK， 好，咁我哋睇下呢3隻牌又係乜嘢啦。哇！OK， 我覺得咧參加完呢個program 之後咧，其實你學到2樣嘢。第一樣嘢咧就係你會有時發覺人生有啲嘢咧，其實你唔一定要咁 within 你個 control， 即係可能有時我覺得可能你唔知之前嘅生活係咪，我覺得我所有嘢都要有一個規律嘅，或者我一定覺得如果呢樣嘢咧一定要 within 我個 plan 咧，其實咁樣我就會覺得最舒服啦。咁但係我覺得參加完呢個活動之後，其實你會學識咗喺某程度上，你會有啲嘢你覺得我可以放鬆嘅，其實都會 embrace 嗰個輕鬆嘅感覺，令到自己個心更加舒服啦。呢個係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就係我覺得好似你會同人之間嘅相處咧，你好似有一個新嘅睇法咯，即係好似發覺啊，原來我同唔同面貌嘅人啦，或者唔同界別嘅人咧，原來我都可以溝通到啦，或者啊，原來佢哋明白我，即係可能有啲嘢我原來同輩嘅朋友，佢未必係呢一個界別嘅，我同佢 share 嘅時候，佢未必完全 understand 啦。但係可能 through 呢個 program 你識到好多即係同你嘅 interest 好類似嘅人啦，或者你哋都成為咗朋友啦。咁你會發覺啊，有啲新嘅即係朋友嘅 connection 會喺呢件事嗰度建立咗。咁呢樣嘢都係你幾 enjoy 㗎咯，係咯，即係呢個就係我即係喺呢個牌度好簡單咁樣解到見到呢個係咯心態上嘅轉變咯。咁啊，今日好多謝兩位上嚟啦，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啦。其實我自己都喺你哋兩個身上學到好多嘢啦。咁希望喺未來更加多國際賽事上邊可以見到兩位繼續發光發亮啦。咁我哋一齊同觀眾講拜拜，拜拜。